平咗6萬蚊，喺大陸你又會多咗啲咩配置呢？係個額頭咧係多咗嚿嘢㗎。我哋喺度可以睇劇啦，可以打機啦，版咧係有11個喇叭嘅。大家好，又係我港車北上小新啊！相信好多香港朋友咧近排都知道咧，國產電動車咧嚟咗好多部喎。咁啊，其中有一部咧，相信大家都會好留意到嘅，因為點解啊？佢抵食價大件啊，功能又多，設備又足，價錢咧亦都好相宜啊！咁呢部車係咩咧？就係 ION V 霸王龍啊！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有睇過咧 ION V 霸王龍嘅一啲嘅介紹啦。咁但係今次咧我有啲唔同喎，因為咧我今次咧唔係用香港版本喎，我今次咧係嚟到珠海咧借咗咧內地嘅版本。咁內地嘅 ION V 霸王龍嘅頂配版咧係比香港咧平6萬蚊到㗎。咁到底咧平咗6萬蚊喺大陸你又會多咗啲咩配置咧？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可以睇到佢個外觀啊。ION霸王龍咧個頂配版咧，佢個額頭咧係多咗嚿嘢㗎。咁呢個咧就係個激光雷達啊。咁佢咧係用嚟咧做呢個智能駕駛嘅喎。ION V 霸王龍咧，其實個外觀咧，我個人覺得都幾靚仔嘅。咁佢沿用得嚟咧，但係佢又大少少惡嘅。咁啊係點樣咧？咁啊先睇佢個頭燈啦。個頭燈咧係用2條直線咧嚟到設計出嚟嘅。咁啊個感覺咧就有少少型格喺度啦。咁啊跟住咧，佢原車個標配咧已經係19寸龍胎。咁啊19寸龍胎係俾到操控性你，但係佢依部車咧亦都係保持到嗰個舒適性嘅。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依部咧係一個家庭用嘅旅行車。咁所以咧佢配備咗咧一個車頂嘅行李架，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實用。咁啊，再去到後面啦，我哋會睇到咧，佢個尾燈嘅設計啦。其實佢尾燈嘅設計咧係呼應翻前面，佢都係用2條直線去做翻嘅。咁啊，我覺得亦都有少少似可能係咪個霸王龍嗰個爪痕喺度咧咁樣。咁啊，跟住咧，我哋再睇佢空間啦。其實佢個尾箱空間咧，我覺得都幾好實用。嗱，就咁去睇咧，咁其實佢咧個尾箱咧係分咗咧可以有3層去儲物嘅。咁啊，如果最基本嚟講咧，嗱，我哋呢個叫做係第一格、第一層。第一層嘅話咧，咁啊你睇咧，好似咧其實佢唔算太大喎，但係如果想擺多啲嘢咧，咁我哋可以咧將佢放低，咁呢度咧就可以擺多啲。咁跟住再喺佢嘅下低咧，其實咧佢仲有多一個空間位擺嘢嘅。咁呢個咧同香港版本有啲唔一樣嘅，因為香港版本咧下低咧係擺唔到嘢嘅。ION V 霸王龍咧，其實係一部家庭用車啦，咁啊，所以咧佢嘅賣點咧就係個空間啊。咁我而家咧坐喺後排，大家可以睇到咧，前面咧係我嘅司機嗰陣時，即係我做司機嘅嗰個位，我冇調校過㗎。咁但係睇到咧，呢度都唔知幾多個拳頭啊，即係我諗有3個拳頭左右啊。咁啊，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咁啊，車頂咧其實亦都係好闊嘅，因為佢亦都有一個全天幕嘅一個玻璃啦。咁另外咧，呢一部車咧，我覺得亦都一樣幾舒服嘅就係咩咧？佢個後排咧係可以挨後㗎。即係咧，哇！咁樣挨咗落去咧，就好似咧躺喺度，好舒服啊！咁另外一個細置位咧，我覺得好實用嘅。咁啊，如果有小朋友就知啦，就係佢依一度咧係有張台喺度嘅喎，咁可以食嘢或者可以攞嚟做功課都得嘅喎。咁啊，坐翻喺主駕位啦。咁啊，呢一部15萬左右嘅車咧，咁啊，其實究竟佢裡面嘅配置係點啦？咁我先講坐落嚟個質感先啦。其實呢部車咧門板咧都已經係包晒啲好軟熟。咁嗱，雖然唔係真皮，但係摸落去咧都好舒服嘅。咁而佢原本嘅座椅咧，咁其實咧就中間依橛咧係真皮嚟嘅。咁我會再加埋一啲嘅 PVC 嘅皮革啦。咁啊，其實成個感覺都舒服嘅呢架車。咁啊，當然另外咧，我都會去驚訝到係咩咧？就係咧，佢呢部車咧竟然咧係會有個雪櫃喺度㗎。咁啊，佢係呢個雪櫃咧係冷同埋暖都得㗎。咁另外有一樣嘢咧就依架車咧，我又覺得幾奇怪啦。我就唔知點解，因為咧佢依度咧喺副駕嗰度咧，平時我哋會有個抽屜有個櫃桶㗎嘛。咁但係咧依度就冇嘅，佢淨係得咧2個鈎仔咧俾你咧攞嚟掛嘢嘅啫。好，另外呢台車咧同香港版有啲咩唔一樣咧？雖然大家都有個大屏機，但係呢度嘅大屏機嘅功能咧就多好多。咁啊，我哋先睇下咧，就係其實咧佢本身嘅大屏機咧，我覺得都係做得好好嘅，即係好絲滑冇卡動嘅。咁國內版本同香港版本有咩唔同咧？另外一個咧就係咧，我哋喺度可以睇劇啦，可以打機啦，小朋友仲可以有 app 咧，可以喺度做溫書添嘅喎。咁另外咧就係一樣嘢咧，就係佢本身架車咧都係配備咗咧前排咧係有嘅加熱通風啦，同埋按摩嘅。咁個按摩咧，其實我試過啊，其實我覺得都幾好噶，都幾舒服嘅喎。咁全車嘅音響咧又係另外一樣嘢啦。咁喺香港版咧，其實我知道係好似係得
7個喇叭嘅啫。咁但係咧內地版咧係有11個喇叭嘅。咁而佢用嘅喇叭嘅品牌咧係佢哋自己做嘅 Adigo。咁我聽過，其實係接受到嘅，佢呢度嘅音質咧都 OK 嘅喎。好啦，講咗咁多啦，不如我哋咧試下呢架車咧駕駛表現係點啦。咁啊，ION咧，我諗比較出名咧，就係喺內地咧嘅網約車，基本上咧10部有9部咧都係 ION嚟嘅。咁啊，ION做網約車咧，咁啊即刻聯想個感覺咧，其實應該依架車咧係比較耐用啲嘅，即係比較襟啲啦，咁佢先至會做網約車啊嘛。咁啊，而家咧 ION咧，其實佢都開始咧想咧提升佢個品牌，所以佢哋都開始咧會做好多咧係俾即係直接消費者啊家庭用嘅車啦。咁而霸王龍咧，亦都係咧佢係想攞嚟咧主攻一啲家庭嘅用戶。咁啊，另外咧，咁依部車咧，其中一個賣點啦，就係佢嗰個智能駕駛啊。咁啊，佢亦都喺大陸咧15萬幾呢個版本咧，已經係有呢個智能駕駛同埋有呢個激光雷達喺度。咁啊，一陣間都會試俾大家睇下啦。咁另外呢部車咧，咁如果講咧，始終電車咧，佢都係真係都算安靜嘅。咁啊，前面咧佢有雙層玻璃嘅隔音啦。咁唯一有少少聲咧，就係都係啲嘅路噪啦，同埋個胎噪上面啦。好，咁啊，試駕完呢部 ION V 霸王龍咧，真係俾到我有驚喜啊！其實我都幾中意呢部車。咁啊，喺內地咧，其實佢最平咧可以9萬幾蚊已經買到呢部車。咁頭先我哋試駕咧係個頂配版啊，就大概15萬幾度啦。咁而呢一部車咧平咗香港咧大概可能6萬蚊度，但又多咗一啲咧唔同嘅配置喺度。而另外一個有個配置咧，我亦都係好驚喜咧，就係佢個智能駕駛啊！因為頭先我揸翻嚟嘅時候咧，有一啲嘅路段咧，我係開咗智能駕駛嘅。咁我係咧喺個市中心比較複雜嘅路段，咁但係咧其實咧佢都處理得好好啊！見到有啲人有啲車佢識得繞過去啊，或者適當嘅位咧，佢會收慢嗰個車速啊，咁啊完全係冇問題嘅。咁我覺得呢個可能同因為咧佢好多網約車咧都用呢個 ION 啊，所以佢個數據庫比較大啊，所以咧佢個智能駕駛咧亦都比較成熟啲。咁啊，對於香港嘅朋友啦，呢一部車平香港幾萬蚊，又多咗一啲配置，究竟你覺得抵唔抵呢？咁不如咧，你喺個評論區留言下，記得點讚同埋關注我，我係港車北上小新。港車北上咧都差唔多2年時間啦，相信好多香港朋友咧都已經嚟到內地咧有自駕去玩啊！咁啊，大家咧對於國產新能源車咧其實有幾熟悉咧？咁我希望咧我港車北上小新咧可以同大家咧做多啲咧國產新能源車嘅分享，亦都會同大家比較下咧香港版本同埋內地版本咧有啲咩唔一樣。希望大家要關注 subscribe 我嘅頻道，多謝。